古仔咧叫做草木皆兵，係出自《漢書》嘅。喺東晉時代，秦王苻堅發動大軍入侵東晉。當佢到達肥水八公山前壽陽城嘅時候，人嚟，快你話俾佢知而家軍情點樣？啟稟大王，謝元領兵8萬迎戰我軍。8萬大軍想同我80萬大軍對抗？謝元啊，謝元，你唔好笑死我啦！大王啊，今次不得了啦！晉軍突襲我軍前鋒，我軍傷亡慘重啊！咩話？晉軍冇理由咁犀利噶，我哋快啲上去城樓度睇下。係，而家情況點樣啊？謝元呢？謝元喺邊度？危險啊！大王，快啲伏低啦！人呢？啲人匿埋喺邊度啊？啊？哎呀！大王啊，我都叫咗你伏低噶啦！哇！晉軍真係咁犀利噶，我哋不如退兵啦。但係我哋人多勢眾，使乜退兵喎？哎呀，都係退兵好啦。乜佢哋真係咁犀利噶？豈有此理！邊個話晉軍人少啊？你哋睇下對面山，好多晉兵打到嚟啦！晉兵打到嚟？切，得啲草同埋樹啫嘛，邊有晉兵喎？喂，我叫咗你哋馬上撤兵啊！你哋仲唔快啲執嘢？記得關注再走哦。